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越秀區呢邊去食翻間開咗幾十年嘅街坊老店——海鮮街菜館。首先嚟翻個靚靚嘅燉湯先，我點多個苦瓜湯，可以睇到啲料係非常之足嘅，入邊有新鮮嘅苦瓜啦、苦瓜乾啦、黃豆啦、豬骨啦，就有啲蠔豉喺度。苦瓜唔會非常之苦。啲湯飲完呢會回甘，適合清熱解毒，而且佢啲出品唔會絲雪過媽自煲嘅靚湯，非常之推薦。豉油黃焗鵝屬於醬香型嘅，鵝肉都算鮮嫩肥美，不過要啱啲醬汁先會更加之入味。食起身中規中矩，唔算驚艷，都唔算難食。果汁豬扒，豬扒非常之腍，酸酸甜甜嘅口味，食起身非常之開胃，好食。柚皮蒸排骨，排骨嘅調味同口感都唔錯，不過柚皮呢有帶些少苦味，個人唔係好鍾意食。海鮮街呢個湯嘅出品係非常之在線嘅，炒菜同埋其他菜品呢又中規中矩。推薦指數4粒星，係咁先啦。